啊，呢個都係啊，可以好快咁講一講啦。就係咧，我入咗院之後咧，我量嗰個體重咧，我跌咗5kg 咯。我同醫院嘅營養師講嗰陣時咧，嗰營養師話：咁唔得喎，咁你要飲翻啲營養奶嗰啲增翻磅，增加翻啲蛋白質喎，你好瘦噶咯喎，本身已經。跟住我就早晚一杯加營素。啊！我覺得我飲呢個加營素咧都抵翻啊，真係！大家知唔知加營素幾貴？我想我出咗院之後咧，我因為加營素有好多營養同好多蛋白質啊嘛，咁我覺得好似 keep 住每早晚飲一杯好似好喎。點知一罐咧成240蚊喎，飲咗半個月都冇啊，飲晒咯！唔怪之啲爸爸媽媽買奶粉要幾罐飲買，跟住我啲奶粉錢好難賺咯，頂原來奶粉錢真係好貴，幫手買奶粉，我有飲噶啦，飲一罐夠啦，黐孖筋！你哋冇做 super chat 逼我飲奶粉啊！你咪黐線噶！我喺醫院已經飲夠啦，為 VTuber 夾奶粉錢，攰聽到怪怪地。我而家做 V 出嚟賺奶粉錢，係俾自己飲係咩事啊？喂，你冷靜啲先。冷靜。動議3周年收禮，大家送奶粉，你哋係咪想抬死小精靈？小精靈心諗打電話嚟同黑澤講話，你啲觀眾咧係咁喺度送加營素奶粉喎，而家收埋埋有10幾罐咯，你知唔知發生咩事啊？咁我就吓係咩？嗰10幾罐你直接送到過嚟，無人都得噶啦，我唔會去拎噶。Bye, have a beautiful time。黑澤表示，師兄可以上奶粉啊？吓？我哋以重量嚟計價錢。你邊有人睇到以為我哋食唔起加營素？哦，唔係，個個都一樣嘅。如果我食唔起咩？我哋而家呢度咁多間，每個宅1罐加營素啊！綁走啦，綁佢！夾錢買完影張相，一定影。如果唔係，外人以為我哋宅食唔起加營素，一定要影相。